你呢身打扮係邊出戲嘅造型啊 Ghost 仲係 Ghost 轉咗啦轉咗？嗯，轉咗邊出啊？轉咗呢出啦。你唔係咁都睇唔到呢款係邊出戲嘅造型係嘛？我睇唔到啊！摸你自稱係荷里玉，你實在太令我失望啦。我太冇資格啦，咁點算啊？我俾1分鐘時間你諗諗。我仲未諗到啊！我好嬲，我真係好嬲。你睇嘅嘢實在太少啦。咁點算啊？我俾多2分鐘時間你諗諗。唔得，俾夠3分鐘。唔得！而家即刻話俾我聽。OK，你聽住。呢出係醉拳甘迺迪，醉拳甘迺迪，醉拳甘迺迪，亦即係南拳北腿孫中山嘅下集。吓？我聽都未聽過啊！所以你要即刻租名大睇下啦。所謂學海無涯，為勤是岸。醉拳梁醒波邊個梁醒波醉拳甘迺迪？啊係，邊個做㗎？梁醒波做。嗱，你睇完名帶之後咧，配合翻我咁嘅造型再嚟揾我。OK。等你啊！